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做一個勁快茄汁蝦肉意粉。咩叫勁快呢？咪就係話勁快咯，係懶人版嘅一個意粉，好快搞掂嘅啫。係俾嗰啲咧，我諗唔到食咩啊，我唔想煮嘢啊，放工翻嚟啊，我唔想煮啊，但係我又唔想嗌外賣啊，嗰啲咁樣嘅情況咧，去做呢一個 perfect 嘅 ，OK？ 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其實咧今次呢一個材料咧係全部都係我屋企有噶啦，係有嘅材料做嘅啫，係唔會特別需要買嘅嚇。咁當然變奏版係 up to 你屋企有啲咩材料都可以做嘅，但係原理咧今日就係最緊要嗰樣嘢要話俾你聽嘅嘢。OK？ 洋葱咧就差唔多就梗噶啦。其實屋企咧放定一啲洋葱都 OK。好，炒散個洋葱。然後咧，我就有啲蝦肉，咁啊雪藏蝦肉啦，咁啊但係咧我已經解咗凍，浸咗鹽水半個鐘，跟住有呢啲就係椰菜啊，唔係椰菜花，西蘭花苗，咁啊街市見到，我其實成日都去買嘅，咁啊呢啲喺屋企有嘅啫 ，OK？ 好啦，做啲咩要搞咧？冇啦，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揾個平底鑊去做啦，呢一個就方便啲嘅。但係你話我用鑊得唔得？即係嗰啲中國人鑊啊咁樣，得中式鑊 OK 㗎，冇問題嘅。你可能咧就意大利人會鬧咧，就係拍斷嗰啲意粉，我都唔係好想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有一個平底鑊係夠闊嘅話，爭少少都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燒熱咗個平底鑊啦，落少少油啦。第一時間咧就爆一爆啲洋葱。你話屋企冇洋葱咁用啲咩好咧？你可以有乾葱啊，細嗰啲都 OK， 紅洋葱亦都得，冇乜所謂啦。但係咧最緊要呢啲咁樣嘅料頭啦嚇，我哋叫做嘅物件咧喺屋企咧最好就放翻啲薑葱蒜係嘛？呢啲好緊要嘅，洋葱啊普通綠色我哋嗰啲葱啊，屋企都應該有啲嘅。好啦，煮完之後見到佢半透明咯，跟住我哋做咩咧？跟住咧。我哋就可以放啲意粉落去㗎啦，然後放咩咧？我真係唔係講笑，簡單到雞湯，然後咧放牛奶。你話我唔要牛奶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嘅，就唔好放咯。好，跟住咧茄汁撈佢啦，呢度鹽、黑胡椒粉轉一轉佢，咁然後咧我哋就煮啦。我哋用呢一個意大利粉個包裝上面話煮幾耐嗰個嚟做一個參考，咁然後可以睇一睇鐘。咁但係呢一個方法去做一個飯餐啦，你可以話係你要企喺度睇嘅，因為咧佢有別於平時嗰個做法。於是乎咧，你就要企喺度望啦。咁但係其實你頂籠都係企喺度10分鐘嘅啫，就完㗎啦，件事就食得㗎啦，係。咁所以就企喺度望啦，就睇下啲意粉嗰個軟硬度啱唔啱你啦嚇，然後我哋先再放埋其他嘅材料入去嘅嚇 ，OK？ 咁啊由佢喺度煮下啦。好啦，我呢個意粉咧就煮咗5分鐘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咦個樣子都幾好咯噃，啲汁咧又開始少啲啦，咁亦都開始結啦 ，OK？ 咁啊，我哋見到呢個狀況咧，就開始放其他材料啦，包括咧就有蝦啦。咁我哋放上去啦，跟住咧放埋呢一個西蘭花嘅，放得懶靚咁樣，但係其實咪又係要撈亂。咁咧由佢喺度再煮啦。如果你想佢熟得好啲嘅話咧，就揾個蓋冚翻。你喺屋企用中國鑊嘅話咧，鑊蓋啦，煲就煲蓋啦，冇咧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其實咧我哋就唔會長期冚住，我哋冚佢咧大概1分鐘到之後咧，我就會掹走佢，再等佢煮多一陣嘅嚇。OK？冚1分鐘，1分鐘過後，喂，正啦！嗱，你呢啲汁咧都索晒啦，差唔多啦。而嗰啲菜咧都熟咗啦，蝦咧亦都熟咗啦 ，very nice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最後呢個步驟啦，帕瑪神芝士撈勻佢。帕瑪神芝士有好嘅咩咧？就係佢有啲鹹味喺度啊，咁咧就會令到呢一個意粉咧更加香口啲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基本上你可以熄火啦，因為嗱，你見到咧嗰個汁咧已經俾嗰個芝士整到更加結啦。哇！真係你捲下佢，用個筷子，已經 excuse me， 食得啦。
食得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喂，加咗少少辣椒碎，我自己中意嘅，咁就係一餐噶啦！哇，開心開心開心！哇，蝦菜幾好，咪係咯，好好味啊！Very nice， 又快又易整又好味，冇嘢講啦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咧就係食完嘢先好講啊 ！follow 啦，多食多少少先。